大家好，歡迎大家今日嚟到我哋 Hong Kong SE 嘅 Facebook Live 啦。我係盧挺傑醫生啦，咁係一個泌尿外科醫生嚟嘅。咁今日咧好高興咧，我邀請咗咧梁樂希醫生，亦都係一位泌尿外科醫生啦，去同大家講解男士不育嘅問題嘅。咁咧就唔阻大家時間啦。咁我將時間交俾阿梁醫生啦。好，唔該晒盧醫生。盧醫生都介紹咗啦。咁其實我係梁樂希啦，咁亦都係一個泌尿外科醫生。咁咧，其實咧，我哋咧，平時喺診所度啊，或者係平時唔同嘅地方咧，都會見到啲男士咧對呢個不育咧係有少少唔同嘅見解啊，或者係有少少唔係好理解咁樣。咁所以咧，希望今日都可以藉住呢個機會咧，就去同大家講解下一啲不育嘅問題。咁亦都我係醫生啦。亦都可以破解一啲唔同嘅迷思。嗱，咁我哋不如睇翻一個例子先啦。咁呢個咧，其實我哋係一個叫做不育嘅診所咧，好常見嘅例子嚟嘅。咁呢一對夫婦咧，咁我哋當佢姓陳噶啦。咁你都知，因為香港好多人都姓陳嘅。咁咧就28歲嘅夫婦，咁其實中學時已經結識噶啦。咁咧佢哋咧其實都經過咗10年。咁但係咧就結咗婚，其實都2年咯。咁但係一路去冇避孕，咁嘗試去話懷孕咧，但係都未能夠如願。咁所以咧就決定去不育診所度尋求醫療協助啦。咁咧其實呢一啲例子咧就比比皆是啦。其實我哋成日都見到啲咁嘅情況嘅。咁咧，其實咧睇翻阿陳生陳太咧，其實佢哋又都好醒目嘅喎。佢哋咧會諗過啊，其實會唔會係排卵期嘅時候咧，做一個性行為會比較好啲咧？咁佢哋要計埋個排卵期，咁咧適當嘅時候咧，就有一個親密嘅接觸啦。咁咧不過咧就咁嘅情況之下咧，陳生咧發覺咧，佢有大概一半嘅時間咧，都未能夠達到佢足夠嘅勃起嘅硬度，咁嚟完成個性交。咁而呢個咁嘅生育嘅壓力咧，都令到兩個人嗰個關係咧開始出現啲摩擦啊。咁所以咧就開始就去揾醫生睇啦。咁咧就首先就揾到婦科醫生先。咁婦科醫生咧就睇咗陳太嘅狀況，咁我覺得佢情況都唔錯嘅。咁咧其他嘅檢查都冇乜特別嘢，咁所以咧就將陳生又轉介去泌尿科嗰度睇咯。咁咧喺一個泌尿科嘅門診裏邊咧，咁其實都泌尿科醫生都會同埋陳生去做一啲唔同嘅檢查啦，咁亦都問起病歷啊，咁就會發覺咧，其實咧原來陳生咧喺呢個佢喺婚前咧，原來咧佢就話自己之前咧從來都冇一個勃起功能障礙嘅。咁因為其實佢哋都叫拍咗拖10年啦，咁其實呢10年之間佢哋都有性生活都差唔多6年時間嘅啦。咁但係咧結婚之前咧嗰4年咧，其實完全都冇乜問題嘅。咁但係反而婚後之後咧，就開始咧就出現呢個咁嘅問題啦。咁於是都醫生都同佢做一啲抽血檢查啦，咁嘅結果就顯示正常啊，咁所有嘅指數包括啲睾丸酮啊等等咧，都未見有咩異常嘅。咁同一時間咧，醫生亦都發現陳生係有一個精索靜脈曲張嘅問題嘅。咁佢睇過啲精液樣本咧，就發覺無論濃度啦、活動度啊或者正常形態咧，都有一啲異常喺度。咁於是咧，其實都針對翻陳生嘅問題啦。咁咧其實咧醫生咧發覺其實陳生可能佢有少少太過關注嗰個排卵期嘅時間啦，咁變咗行房嘅時候咧，就導致一啲壓力，咁亦都係產生到一個不舉嘅問題啦。咁所以咧，其實咧有咁講法，呢家咧我哋都會建議咧，其實咧一對夫婦咧，佢哋並不需要特別去注重個排卵期嘅，其實咧只要每隔2至3日咗緊去不避孕咁樣性交就可以噶啦。咁最緊要嘅原因咧，因為其實精子可以喺女性體內生存到大概5日咗緊嘅，咁所以你唔使話一定要計準住係嗰一日。你就去進行一個性行為咧，先至會有一個機會懷孕。其實你只要早幾日時間咧就有性行為咧，咁其實已經係好大機會可以做到懷孕嗰樣嘢噶啦。咁所以就並不需要話特別去計住嗰啲日子啦。咁因為我哋都見唔少嘅例子，其實走去計住咧，其實反而會令到佢一個勃起功能障礙，甚至咧夫婦之間關係出現問題咁樣樣嘅。咁至於第二個問題啦，就係咧都發覺陳生有個精索靜脈曲張啊，咁咧所以咧就醫生就同佢診斷過之後咧，就進行咗顯微鏡手術進行治療啦。咁而個精液樣本咧係半年之後咧，亦都係有所改善嘅。咁再過多一輪咧8個月之後咧，陳太咧終於成功懷孕，並且咧喺不久之後咧就生下咗一個健康嘅 BB 咁樣。咁其實呢啲咁嘅例子我哋都真係非常之常見嘅。咁首先啦，咁其實即係我諗，大家都未必太過理解乜嘢叫不育啦。咁其實我哋都有嘅定義嘅。咁講翻呢個世界衛生組織嚟講咧，一對正常嘅夫婦咧，佢喺連續12個月之內咧，佢冇採用過任何避孕嘅措施咧，而未能夠成功懷孕咧，就為之不育啦。
咁不過留意喎，假如女方係大過35歲咧，咁咧應該6個月之內如果都未能夠成功懷孕咧，我哋就要定義為不育啦。咁點解咁樣樣講法咧？因為咧其實女方嗰個年紀越大咧，尤其是講緊話大過35歲咧，其實將來嗰個懷孕個成功率咧係會越嚟越低嘅。咁所以咧變咗我哋都要早啲去處理，即係唔好話等佢1年之後先至搞。咁如果佢真係大過35歲，咁可能我哋要6個月之後咧都唔得咧，就考慮下早啲去處理啦。咁你要睇翻呢個正常嘅夫婦啦，我哋平均嘅懷孕率咧，如果你1個月嘅性交咧，咁大概25%左右啦，半年咧其實差唔多都7成半嘅，咁而1年咧其實都接近90成人咧都可以成功懷孕到嘅。咁所以你話呢個係咪常見咧？咁其實都會係常見咧。咁其實你睇翻90成人成功咧，其實都1成人都唔係好得嘅。咁所以咧睇翻，如果一對夫婦佢第一次嘗試懷孕咧，其實大概1/8嘅夫婦咧，佢就會有一個不育嘅問題。咁但係譬如佢以前已經生過一次小朋友啦，咁佢今次想再生過咧，咁個比率咧又高少少不育嘅比率，咁大概1/6嘅夫婦都有呢個問題嘅。咁至於你話除咗計第一次、第二次之外咧，咁另一樣嘢我哋都會提咧，就係個男士啊、女士啊等等嗰個因素比例。咁發覺咧，其實平時我哋見不育嘅狀況咧，女士咧大概佔3成，男士佔3成，咁而雙方都佔4成嘅。咁所以咧，你可以當係兩邊其實咧各有一半機會咧，都會導致一個不育嘅情況嘅。咁講緊我哋就因為呢度我哋都係個泌尿科嘅論壇啦，咁我哋講不育嘅成因就講翻呢個男士嗰方面啦。咁其實咧就都好幾個原因嘅。咁第一樣嘢首先就可能係一個性功能障礙啦。咁譬如你睇翻陳生呢個問題係一個勃起功能障礙嘅。咁如果我哋呢個例子咧，其實係一個心理嘅問題。咁但係當然除咗心理之外咧，亦都可以生理上面出事，亦都可以會影響到勃起功能嘅。咁亦都有啲人咧，其實咧，有啲男士咧，可能佢本身對女士身體認知不足啦。咁我亦都有見過啲病人咧，佢原來將嗰個下邊陰道同埋咧後邊嗰個肛門嗰個位置就撈亂咗，咁變咗咧就即係就算佢係如期進行性交咧，都一段時間都未能夠懷孕。咁變咗咧，其實嗰個認知咧都緊要嘅。咁另外啦，都講過一啲時間配合嘅問題啦。咁我哋其實又咁講法，雖然我哋都話唔使話特別計個排卵期，但係咧有啲夫婦會嚟睇我哋咧，同我哋講，哦，其實我1個月咧係行一次房嘅啫。咁好明顯地啦，咁其實如果你話淨係1個月行一次房，咁你又冇特別去計個時間咧，咁其實係比較難啲去啱啱好搭正佢嗰個排卵期可以有個效果嘅。咁所以咧呢個時間配合呢方面咧都係一個問題啦。咁另外咧就亦都可以陰莖問題啊、射精問題啊，或者其他嘅身體問題。咁我陣間就會再逐步再講落去嘅。咁首先講翻其實勃起功能障礙啦，咁其實呢個我哋呢個陳生嘅例子就固然之係一個心理上嘅問題啦。咁但係咧有時咧可以係一個生理嘅問題嘅。生理嘅問題咧，其實我哋主要嚟講咧，我諗兩大類咁樣諗法啦。一咧就可能有啲管嘅閉塞咗，咁咧第二咧就可能睾丸酮下降。咁通常我哋咧去一個評估一個勃起功能障礙嘅病人，我哋會睇咧就係睇下佢個糖尿啊有問題啊，睇啲血壓高唔高啊，啲血脂高唔高啊等等咁樣樣嘅。咁而睾丸酮咧嗰個情況咧，我哋可能要抽一抽血去驗下嗰個男性荷爾蒙，咁去睇下個睾丸酮有冇咩問題啦。咁除咗呢個叫做勃起嘅問題啦，咁當然亦都可以係一個陰莖嘅問題啦。咁咧其實咧好多時咧，其實個陰莖咧並不是話完全直晒嘅，咁或者我哋大部分嘅病人咧，其實陰莖咧都並不是完全直嘅，咁但係咧有啲人咧係會攣得比較緊要少少，咁有啲先天性嘅人咧，因為有啲人咧都係先天性咧佢個陰莖有啲攣曲嘅，咁亦都會導致咧你話咗去行房嘅時候咧，可能咧失敗嘅。點解咧？因為佢嗰個彎曲度咧，令到佢不能夠放入去個陰道嗰度啦，咁亦都有可能咧導致女士痛楚，咁而導致成個過程咧就比較痛苦啲，亦都未必能夠成功。咁除咗話先天性有一個陰莖彎曲咧，亦都有一樣嘢咧叫 Peyronie's disease 嘅。咁咧其實咧我哋講緊嘅咧就係咧一啲男士咧去到咁上下歲數咧，就唔知點解咧開始咧就發覺自己嗰個陰莖咧越嚟越攣曲咁樣，咁甚至去到一個位置咧，佢會咧令到咧嗰個行房會出現問題嘅。咁我哋通常咧呢個情況就係發覺可能佢一啲叫做我哋有啲 fibrous plaque 我哋叫，即係佢一個可能有個硬塊咧喺嗰個陰莖個面嗰度。咁而佢每次勃起嘅時候咧，就由於嗰個硬塊咧令到嗰啲組織咧冇咁柔軟啊，咁變咗咧佢不能夠咧跟住個陰莖一齊去勃起，咁變咗咧嗰度咧就會硬咗喺度咧，就令到佢嗰個陰莖有攣曲嘅情況啦。咁呢個咧其實我哋都間唔少有見咁嘅狀況嘅。
咁無論你係呢個先天性啦，或者係一個後天性嘅情況咧，假如真係出現一個咁嘅陰莖問題而導致行房去做唔到嘅話咧，咁有機會咧可能需要手術去處理嘅。咁另外啦，咁除咗一個陰莖嗰個問題之外啦，亦都可以係一個射精問題嚟嘅。咁有啲人咧，其實可能佢係有一個射精上嘅困難，包括咧佢有一個可能延遲性嘅射精啦，或者叫遲泄啦。咁可能我哋都有聽過啦，成日都聽一個早泄呢一樣嘢啦。咁其實泄咧都可以遲嘅。咁咧有啲人咧係真係可能係好遲啊，即係可能嗰個性交過程好耐咧都未能夠射到精嘅。咁呢個叫遲泄。亦都有啲人咧就係咧發覺咧啊，原來我都從來未試過一個射精嘅狀況，咁叫一個無射精症咁樣樣，咁都會有咁嘅狀況出現嘅。咁除咗話呢個咁嘅呢啲問題之外咧，咁當然啦，可以係身體其他部分嘅問題啦。咁首先，我如果要理解身體嗰方面嘅問題咧，其實首先我哋要理解一下我哋男士嘅身體構造先嘅。咁首先，中間嗰嚿咧，呢個就係睾丸嚟噶啦。咁其實咧，我哋睾丸咧，好靠一樣嘢咧，就靠個腦下垂體去釋放啲荷爾蒙出嚟，一個叫 FSH，一個叫 LH。咁而腦下垂體咧，又要靠一個叫下丘腦，下丘腦嗰度咧，佢有一個叫 GnRH 嘅嘢去釋放出嚟。咁咧，呢個成條路咧，先至可以令到睾丸咧就有佢個功能嘅。咁而睾丸咧，主要嚟講都有兩大功能啦，一就係製造一個男性荷爾蒙，即係我哋所謂嘅睾丸酮。咁第二咧就係咧，佢會咧可以幫手去製造精子咁樣樣嘅。咁當精子係由個睾丸度再製造完出嚟之後咧，下一步咧其實佢哋要去離開睾丸嘅啦。咁離開睾丸咧，我哋會去到隔離一個叫副睾丸嘅地方，英文叫 epididymis。咁如果睇翻幅圖咧，就係綠色嗰個，即係睾丸隔離綠色嗰泡好似蟲蟲咁嘅物體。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副睾丸。咁佢咧其實就係你係一條彎彎曲曲嘅路啦。咁其實佢哋一路咧就會去到一個精索嗰度，係啦，去到精索咁，然之後再兜入去個前列腺。跟住之後再喺尿道，咁先至會係出到嚟嘅。咁所以其實如果講翻，即係有啲咩問題會導致男士生育有問題，身體上咧一就可能係頭先講嗰啲問題啦，咁可能佢嗰個下丘腦啊，或者係睾丸又出問題啦。咁第二啦就可能係一路嗰個路線，佢個精子行嗰個路線咧再出咗問題，有啲阻塞等等咧都可以係導致一個不育嘅問題嘅。咁不過啦，雖然講咗咁多啦，咁其實咧，我哋好多時咧，發覺咧其中一個比較常見嘅不育原因咧，就係原因不明，係啦。咁大概咧有25%嘅病人咧，其實喺不育嘅夫婦裏邊咧，我哋係揾唔到原因嘅，係啦。咁咧咁其中你話頭先講過咁多樣嘢咧，其實咁多個問題咧，最常見有問題嘅地方咧，會喺一個睾丸嗰度啦。咁而睾丸嗰個問題咧，其中最常見咧就係精索靜脈曲張。咁精索靜脈曲張呢個我哋陣間亦都會再詳細去解釋嘅，因為都係一個比較常見嘅問題。咁除咗精索靜脈曲張之外咧，都係一啲染色體問題啦。咁有叫 Klinefelter syndrome，有一個叫 Y chromosome microdeletion 咁樣狀況嘅。咁呢啲咧其實咧亦都係會令到嗰個男士咧佢本身嗰個身體咧製造咗精子會出咗問題，咁而導致咧影響到不育咁樣嘅。咁當然啦，除咗一個叫做染色體問題咧，都可以係其他嘅問題，包括咧可能佢睾丸以前有試過有其他嘅狀況，包括佢下降不全啦。咁其實就唔講翻啦，其實睾丸咧呢一樣嘢咧，如果大家有留意咧，其實喺個陰囊嗰度嚟嘅。咁咧點解佢會喺個陰囊度嚟咧？其實咧就係因為咧陰囊嗰個溫度咧，比起身體入邊嘅溫度咧係低至2至3度嘅。咁而呢2至3度咧，對於嗰個製造精子啊，或者製造嗰個男性荷爾蒙就非常之重要啦。咁所以咧，其實咧有時你個睾丸下降不全，因為咧其實睾丸如果喺個母胎入邊嘅時候咧，其實都係喺嗰個腹腔入邊嘅。咁佢咧其實一路喺個男士出世之前咧，其實一路就喺個腹腔度一路喺度沿路落去嗰個陰囊嗰度嘅。咁有機會咧，佢行嘅過程咧出現問題咧，咁樣下降不全咧，就會發覺到有呢個情況。咁可能需要做手術啊，要處理咁樣樣嘅。咁呢啲咁嘅狀況咧，我哋都見到咧，其實咧就會發覺嗰個將來不育嘅機會會大啲啦。咁除咗呢個先天性嗰個問題之外咧，後天性有時睾丸可能佢發過炎啊，佢尤其是可能創傷過啊、扭轉過啊等等咧，呢啲狀況咧都會令到睾丸嘅功能咧唔係咁好嘅。咁呢啲咧亦都係會導致嗰個精子啊或者係精液嘅出現問題嘅。
咁此外啦，如果你話可能以前試過做過電療啊、化療啊等等咁樣，其實亦都有機會會影響到嗰個精子啦。咁亦都有其他嘅疾病，包括一個譬如內分泌啊或者免疫系統疾病咧，呢啲常見都係會令到精子製造出現問題嘅。咁最後啦，其實有一樣嘢咧，都呢家我哋都講得好多咧，就係話啊，發覺呢個環境嘅污染，原來咧都對呢個精子有影響喎。咁咧，我哋講緊嘅就係一啲叫微塑膠啊。咁其實咧，個微塑膠就係我哋身邊嘅各方面嘅嘢啦，包括我哋可能啲膠袋啊等等嗰啲。咁我哋呢家咧，其實好多研究發覺喺啲有問題嘅精液入邊咧，如果你就去驗佢有冇啲微塑膠咧，發覺大概7成幾8成嘅啲精液咧，都係啲微塑膠喺入邊嘅。咁所以咧，呢啲咧亦都會係會對嗰個精液有影響啦。咁亦都好多嘅一啲所謂嘅活性氧化物質咧，都會令到咧精子一個 DNA 嘅破損嘅。咁所以咧，呢啲等等各方面問題咧，係會令到嗰個睾丸咧出現問題嘅。咁所以咧，如果你去一個泌尿科門診啦，咁其實我哋醫生通常會做啲咩檢查咧？咁一就當然會問一問你個病歷啦，咁睇下以前有冇試過有啲咩創傷啊，有冇試過嗰個睾丸有咩問題啦？咁亦都會做一個身體檢查，咁主要嚟講係檢查翻男士個泌尿系統啦。咁亦都好緊要咧，我哋會做一個精液檢查，咁同埋咧有機會咧可能會做一個血液檢查，咁睇清楚啲男性荷爾蒙啊有冇咩問題咁樣樣嘅。嗱，一個精液檢測啦，咁其實咧就可能大家都有聽過呢一樣嘢啦。咁其實咧，我哋都有一個唔同嘅數值咧去睇嘅，即係有時我哋有時叫個男仔留完嘅精液咧，咁我哋攞去個化驗室嗰度去驗完之後咧，我哋會睇幾樣嘢咧，一就睇個容量夠唔夠啦。咁通常咧，我哋講話要多於1.4毫升咧，先至比較正常啲嘅。咁假如佢嗰個精液咧係持續地係少於1.4毫升咧，咁可能係頭先講嗰啲嗰個路線嗰度咧出現咗啲咩問題，有啲地方阻塞咗咧，咁有可能嗰個精液嗰個容量會減少啲嘅。咁此外啦，除咗容量之外咧，數量都好緊要啦。咁其實咧，我哋都要足夠嘅精子數量。咁講緊每毫升咧要多過11500萬隻嘅精子咧，咁咧先至係容易成功懷孕嘅。咁亦都會睇個流動性啦，咁同埋睇個正常形態點樣樣。咁我哋都會睇其他嘅參數嘅。咁其實呢啲咧等等咧都會去幫我哋去評估究竟一個男士嘅精液有冇咩特別問題。咁頭先我就講咗話，其實其中一個最大嘅問題咧，就係一個精索靜脈曲張。咁其實咧呢度就想同大家詳細再講解一下呢樣係咩嚟啦。咁其實就睇翻呢幅圖咧，咁你如果大家都記得頭先呢幅圖係出現過嘅，其實就係左邊嗰個咧就係嗰個睾丸，咁佢一路行嗰條路咧就經過精索咧就上去，跟住入去嗰個兜個膀胱入去前列腺咁樣樣。咁其實咧佢上去嘅過程咧，即係個睾丸咧，其實除咗精索駁住之外咧，其實仲有其他嘅駁住，包括咧就係佢嘅動脈啦，同埋嘅靜脈。咁動脈咧，其實咧就係俾一啲血液啊，俾啲營養俾個睾丸嘅。咁靜脈咧就係將嗰啲廢物啊嗰啲排走咁樣。咁但係咧有啲人士咧，我哋就會發覺啊，原來佢嗰個精索嗰個靜脈咧走嘅時候咧，有啲擴張咗。咁擴張咗咧就出現問題啦。咁但係點解會擴張咧？咁我哋都要講翻嗰個成因去解釋一下啦。一就首先咧就靜脈啦，其實咧佢就係、如果你睇翻我哋左邊呢幅圖啦，咁我哋一個正常嘅靜脈咧，你會望到咧，其實佢啲血液走咗之後咧，佢有一個 valve 嘅，佢有一個反咧，佢有一個靜脈反咧膜咧，就會去等嗰啲血液咧，等佢唔好倒流咁樣嘅。咁不過咧，如果一個精索靜脈曲張，即係靜脈曲張咗咧，佢嗰啲板咧可能咧就不能夠做到嗰個防止倒流嘅情況，咁就變咗開始咧嗰個精索嗰個靜脈咧就會脹咗啦。咁另外咧，亦都會常見咧，其實咧，我哋通常啊喺如果精索靜脈曲張咧，大部分情況咧都係左邊見多啲嘅。咁當然都有機會左邊、右邊都有。咁但係咧，嗰個主要嘅原因就係因為咧嗰個位置上咧，佢由嗰個左邊嗰個腎嗰個靜脈度駁落去，咁佢嗰個路程啊嗰啲，同埋一啲可能啲腎嗰啲分解物咧，會令到佢嗰個容易啲係左邊有咁樣樣嘅。咁咧，假如啊嚇，即係假如嗰個情況唔係話淨係見到即係主要係淨係見到右邊有一個精索靜脈曲張咧，咁我哋可能有少少擔心咧，就係嗰個第四個狀況，有可能一個血管有嘢阻塞住，尤其是可能個腹膜入邊有啲腫瘤啊等等嗰啲，咁我哋必須要叫個超聲波去望清楚有冇事。咁你話呢一樣嘢咧，其實對健康咧，有冇影響咧？其實都會有啲影響嘅。咁呢樣嘢其實本身佢有幾常見咧？講緊一個正常嘅男士咧，其實大概15%咧都有嘅。
咁咧，但係咧不育嘅夫婦咧，大概40%都會有。咁所以咧，其實你會見到咧，其實佢喺不育嘅夫婦裏邊係多少少嘅。咁首先咧，你講佢健康影相啦，咁我哋會覺得有個觸感異常啦。咁其實咧，如果我哋醫生再去檢查咧，就會有一個叫 bag of worms 嘅物體嘅。咁咩意思？即係你會望到嗰個睾丸嗰個陰囊嗰度嚟咧，望到有一泡好似一啲蚯蚓狀嘅物體咁樣樣。咁咧佢嗰個咧就如果係有咁嘅狀況咧，可能咧佢個就係一個精索靜脈曲張啦。咁除咗個觸感異常咧，都有機會可能陰囊腫啊，可能會痛啊。咁尤其是就係話性行為啊，或者佢可能企好耐之後咧，就會更加加重。咁通常呢啲休息之後咧，就會緩解少少嘅。咁亦都有啲狀況咧，就我哋喺啲青少年嗰度見到咧，就係有啲青少年咧，原來佢有一個精索靜脈曲張咧，會見到呢嗰個睾丸咧係有萎縮嘅。咁如果咁嘅狀況咧，就佢可能會令到佢嗰個睾丸咧，將來嘅功能亦都受損啦。咁不過啦嚇，除咗你話睾丸萎縮之外，就算睾丸冇萎縮咧，我哋都見一個狀況咧，就係咧喺啲精索靜脈曲張嘅病人裏邊咧，有部分嘅病人咧，佢嗰個生育能力咧係會有下降。咁因為咧，佢影響到個精子嘅數量啊，同埋活動力啊，咁亦都提供到佢不育嘅風險啊。咁甚至咧，有啲人咧就嗰個精索靜脈曲張比較嚴重啲咧，亦都會影響到男性荷爾蒙嘅製造，咁變咗性功能咧出現咗一個問題嘅。咁頭先解釋過啦，咁點解佢會同埋生育有關咧？精索靜脈曲張一就因為咧，我哋嗰個其中一個原因就可能係佢嗰個精索靜脈曲張令到嗰個成個陰囊嘅溫度提高咗。咁通常我哋講緊咧提高大概0.5度，咁而呢零點五度咧就對於嗰個生育就非常之緊要啦。咁另外咧，因為嗰個靜脈佢走唔到啲佢不能夠帶走嗰啲咁嘅廢物啦，咁變咗可能會導致有個局部缺氧啊，咁同啲代謝廢物咧就累積咗喺度，咁亦都係會導致一個生育出現問題嘅。Karen Sir，我有個問題想問一問嘅。係點講？係咁咧，精索靜脈曲張咧，如果係一邊咧，係咪即係兩邊睾丸都會影響晒咁樣？啊，其實咧，我哋咧係啦，呢個問題其實都問得非常之好嘅。咁咧，我哋就發覺咧，其實咧就算個病人只係一邊嘅精索靜脈曲張咧，佢都可以精液嗰度咧出現問題嘅。咁我哋咧其實呢個咧就係一個理論啦，我哋叫一個 Hitchcock effect 啦。咁咧我哋就懷疑可能係嗰個有精索靜脈曲張嗰邊嗰個睾丸，佢由於個溫度提升咗咧，亦都會令到另一邊個睾丸咧都可能有啲溫度提升。咁變咗咧就都係出現一個咁嘅問題。咁但係當然呢個都係一個理論啦。咁實際上我哋都唔知道點解佢會咁樣樣嘅。咁不過係嘅，如果假如你淨係一邊精索靜脈曲張咧，亦都會出現精液有問題嘅。係，係嘛？盧醫生好，仲有冇其他問好，題？暫時冇啦，唔好，該晒。好多謝你呢個時候提問，其實好好啊，因為我諗好多人都會心裏邊有呢個疑問。係，係啦，咁咧，所以咧，頭好，先我哋就一路講翻啦，咁我哋就講過呢個精索靜脈曲張啦，咁佢影響嗰個精液檢查結果咧，我哋通常最常見咧就叫一個叫 OAT 嘅狀況啊，英文叫 Oligoacinoteratospermia 啦。咁其實咧就簡單嚟講就係三隻英文字，Oligo 咧我哋喺醫學上嚟講即係少咁解，咁咧就係呢個精子嘅數量少啦，Acino 咧就係個精子比較弱少少咧，佢要活動能力差啲。咁 Teratol 咧就係講緊佢嗰個有啲畸形嘅精子，即係佢嗰個形態咧就唔係話咁理想咁樣，咁變咗形正常係個數量係低嘅。咁甚至乎咧再嚴重啲咧，其實咧我哋咧都有見有啲病一個無精症嘅。咁咧呢個都係我哋會平時會有時會見到嘅狀況嘅。咁咧其實我哋都發覺精索靜脈曲張咧係會隨住時間咧慢慢去影響嗰個精液啦。咁我自己都有見過病人咧，可能係以前咧其實曾經成功地生過小朋友嘅，咁咧但係咧跟住之後咧想再生咧，咁一開始驗過精液嘅時候咧就係一個 OAT 嘅狀況。咁但係咧都跟住之後又再試多幾年之後咧，再走去驗個精液咧，就發覺變咗無精症啦。咁所以咧，其實咧嗰個狀況咧係有機會咧越嚟越差落去咁樣樣嘅。咁所以咧，假如有一個咁嘅情況咧，其實咧可能都要及早去處理，或者都要定期檢查住睇下個精液個質素啊，有冇差緊落去咁樣樣嘅。咁好啦，咁頭先就即係我哋講緊話點樣處理咧，咁其實都要諗一諗嘅呢個狀況。咁一就可以考慮咧，就係一個觀察同埋咧藥物治療。咁但係咧都記住呢兩樣嘢都只不過係即係叫消極少少啦。咁同埋都治標唔治本嘅。咁觀察尤其是頭先解釋過，我哋真係要定期檢查個體積啊，同埋個精液質素。咁假如你係有嗰個諗住係真係想生小朋友嘅，咁可能你要早少少咧去行事，或者咧有啲
啲人咧，甚至又會建議可能早啲咧係做個治療，就係處理個精神動脈曲張嘅。咁當然啦，生活方式咧都有可能會有少少幫助佢哋個精液嗰個改善咁，但係佢對於精索靜脈曲張咧，其實又冇乜太過大嘅影響嘅。咁有啲人咧就話建議啊，可以即係盡量就唔好話咁用力去谷個肚啊嗰啲咁。咁不過有時都好難控制嘅，咁所以我哋都明白，都不能夠話好容易地改變到呢個生活方式咁樣。咁當然啦，你話如果痛嘅話，咁我哋可以食啲口服止痛藥啊，或者叫非類固醇嘅消炎藥咁都得嘅。咁但係啦，咁講到如果你又真係想話去嘗試去處理呢個精索靜脈曲張嘅問題咧，其實咧就冇辦法嘅，即係你話一個叫做觀察啊等等嗰啲，其實都真係幫唔到手嘅。咁我哋要靠咧就係靠一個叫做percutaneous embolization 啦，又或者一個靜脈結紮術嘅。咁一個咧靜脈結紮術咧就係varicocelectomy。咁另外咧血管塞術咧，咁嗰個係一個我哋塞住嘅血管。咁我陣間就會再逐個去解釋俾大家聽咁樣樣嘅。嗱，咁呢個咧就係咧，我哋咧點樣樣去封住啲血管咧？其實我哋就要經過個腳部，即係右邊嗰個大髀罅嗰度咧，嗰個靜脈咧就入條喉落去。咁入條喉落去咧，就去翻嗰個大靜脈啦，跟住之後去翻嗰個腎嘅血管，然之後咧就揾翻嗰個駁落去下邊嗰度嗰個血管嗰條路，跟住咧可能就需要打啲藥水啊，或者打一個 coil 咁去封住佢咁樣樣嘅。咁咧陣間再講多少少。咁咧，另外咧就可以一個叫做傳統開放式手術啦。傳統開放式手術咧，我哋咧就係比較開高少少。你見到就係呢三條罅咧，最高嗰條罅咧，咁我哋就開落去。咁咧就去處理嗰個靜脈嘅。咁亦都有啲人咧就話啊，可唔可以做一個微創手術咧？咁喺個肚入邊開入去咧，咁就去處理嗰兩條嘅靜。如果你係左右兩邊嘅話咧，其實你用微創手術咧，都處理得到嘅。咁但係其實頭先講咁多嗰個唔同嘅處理方法咧，都唔夠一個比較好啲嘅方法去處理得好嘅。咁咧，其實我哋呢家咧所謂嗰個 gold standard 咧，其實應該會有一個叫低位腹股溝顯微精索靜脈結紮術，咁英文叫 subinguinal microsurgical varicocelectomy 啦。咁簡單嚟講咧，其實比起傳統手術，我哋會再開低多少少，咁個傷口咧就低多少少，大概咧佢會開呢個傷口大概1至3 cm 左右。咁咧我哋咧會喺呢個位置度揾翻嗰個精索靜脈啊，同埋動脈等等嗰啲出嚟。咁咧，然之後咧，我哋就會去嘗試去揾翻啲緊要嘅器官咧，包括如果睇翻左下方呢幅圖，我哋就揾到個輸精管啊，咁亦都會揾到嗰個睾丸嗰個動脈啦，係啦，咁然之後就揾埋睾丸嘅靜脈。咁下一步做啲咩咧？其實咧，下一步咧，我哋咧就要除咗個動脈之外啦，咁亦都保護住嗰個輸精管咧。咁我哋將啲靜脈咧就全部咧都結紮晒佢。咁嗰個淋巴咧，我哋咧亦都要嘗試去保留咁樣樣嘅。咁因為咧有時如果淋巴唔保留咧，佢有機會咧可能會有一個水腫咁嘅，做完手術之後。咁其實咧，我頭先講咗咁多個唔同嘅手術方法咧，只係得呢個 subinguinal microsurgical varicocelectomy 咧可以控制到呢個側支嘅靜脈嘅。因為咧，其實咧佢除咗嗰個佢除咗上邊嗰個血管去供應之外咧，其實咧有機會咧可能咧佢睾丸下邊咧都有其他嘅血管咧係令到佢一個精索靜脈曲張嘅。咁所以咧，其實我哋除咗要處理上邊嘅情況咧，亦都要處理下邊嗰啲血管。咁由於呢個頭先講嗰個顯微嗰個手術咧，我哋開嗰個傷口比較低少少咯，我哋有機會可以直接喺嗰個位咧，就會將個睾丸咧就帶埋出嚟個傷口位置嗰度附近，咁然之後就處理埋呢啲咁嘅側支嘅靜脈咯。咁咧，呢個咧就係比起微創啊，同埋傳統手術就更加精準啦。咁亦都係可以同時處理個側支靜脈。咁風險，因為咧用嗰個顯微鏡去睇咧，就可以降低嘅風險啦。咁啊，包括可能整到嗰個動脈嘅風險啊，咁亦都可以減低佢其他嘅器官去受損咁樣樣嘅。咁嗰個復發率咧，甚至係低到去0.4%嘅。
嗱，咁預期咧，其實你假如你做一個叫做精索靜脈曲張嘅手術咧，其實呢個生育率咧平均咧大概提高到29%。咁頭先講過啦，其實我哋我都要睇翻個精子嗰啲各方面嘅嘢啦。咁其實你要睇啲濃度啊、活動度啊，或者係個正常形態咧等等咧都會有改善嘅。咁平均嚟講咧，我哋會見6個月之後咧就會見到一個精液會有一個改善。咁大概6至12個月之後咧就可以有一個自然懷孕嘅效果噶啦。咁嗱，呢個咧我就懶少少啦，老老實實呢幅圖點嚟咧，其實就係 AI 嚟嘅。咁其實我都俾佢打落去 Google 啊嘛，咁呢個精索靜脈曲張結紮手術同埋呢個精索靜脈全側治療咧，咁係點樣去選擇好咧？咁就咁我覺得佢又都講得幾好，心來得唔錯，咁所以咧都可以去俾大家去睇睇咁樣樣啦。咁頭先就首先治療方式啦，咁頭先講過，如果手術咁我哋要開刀啦，咁其實嗰個精索靜脈全側嗰個治療咧就係擺嗰個導管入去，咁喺嗰個靜脈嗰度擺。咁傷口就都會有嘅，其實兩個都有嘅，不過嗰個嗰個全側嗰個就係一個針孔咁嘅傷口啦。咁另外就結紮手術就大概1至3 cm 啦，咁都唔算話好大嘅。咁同埋通常喺嗰個陰毛嗰啲地方咧，咁如果將來啲陰毛生翻，通常都會遮住個傷口嘅。咁你話麻醉啦，就手術就唯有都要全身麻醉啦。咁但係咧嗰個手術最緊要好處咧，就係咧佢極低一個嘅復發率啊。咁因為咧其實頭先解釋過咧，最緊要咧就係咧我哋可以處理到佢嗰啲側支嘅靜脈。咁變咗你話比起一個全側嘅治療咧，就嗰個復發率咧就相對地高啲啦。咁所以如果你係一個諗住去處理一個不育嘅問題咧，其實都係想盡量提高嗰個成功率咧，咁我會都係建議做翻一個精索靜脈結紮嘅手術多啲嘅。恢復時間咧，其實就算做手術咧，都應該可以當天翻屋企嘅。咁所以呢個我就對佢呢個 AI 就唔係太過同意，係啦。咁所以啦，咁睇翻啊個適用場景咧，咁佢都建議話，其實應該初次治療啊，或者精蟲比較嚴重啲有異常咧，咁其實咧精索靜脈曲張嗰個結紮手術係比較好啲嘅，即係比起一個全側術。咁主要嘅併發症就都兩個都唔算好多啦。咁其實嗰個手術嚟講，就可能有啲水腫啦。咁你話全側嗰個咧，可能咧會有啲嗰個彈弓圈移位，咁亦都有機會造成嗰個顯劑過敏嘅。咁咧不過咧，其實我自己都有見過啦，因為以前我都喺外國咧有睇過一啲病人，咁就發覺咧就有一兩個病人咧就係做完嗰啲全側嘅治療翻嚟咧，就發覺個背脊就好痛。咁咧就話因為嗰個 coil 咧，佢就頂住咗個神經線啦。咁結果咧，嗰兩個病人都需要做手術咧，就將嗰個靜脈咧連埋個 coil 咧就切走咗，咁個痛楚先了少少。咁雖然嚇呢個係非常之稀有嘅狀況，不過我哋都有見過咁解。咁好啦，咁頭先就同大家講解釋過咁樣一個精索靜脈曲張個狀況，多數係 OAT 啦。咁但係咧都有機會咧去到一個好嚴重嘅狀況嘅。咁呢個就係我哋嘅azoospermia，即係一個無精症啦。咁見到其實呢一個就係我哋其中一個無精症嘅一個化驗室嗰個檢查，你會望到咧個精液數量咧係零嘅。咁咧，其實呢件事咧就我哋都偶有會喺呢個不育嘅診所度見到啦。咁大概1% 嘅男士有呢個問題，咁而10% 不育夫婦咧就係一個無精症嘅。咁大致上咧，大部分兩無精症嘅狀況咧，大概6成到8成咧就係因為一個非阻塞性嘅狀況嘅。咁而大概2成到4成咧就係阻塞性嘅。咁非阻塞性即係可能係個結構上啊，即係，sorry，阻塞性咧可能個結構上咧佢有啲問題，導致佢嗰個道路嗰度有啲阻塞啊，咁所以就出現咗呢個咁嘅無精症咁嘅狀態啦。咁我哋如果係要處理嘅話咧，就可能都要用手術去抽取個精子啦。咁其實咧，其中一個我哋會做得最常見咧，佢叫 microsurgical TC，咁即係一個喺嗰個睾丸嗰度破開咧。咁我哋咧攞個顯微鏡咧，就去睇一睇入邊，去即係嘗試抽取組織咧，望下入邊咧有冇一個精子咁樣。咁你個成功率咧，我哋都睇過，大概就4成到5成咗緊。咁其實都做完之後咧，就會喺嗰個睾丸度生翻個傷口啦。咁通常個傷口咧，其實喺嗰個陰囊嗰度開出嚟，咁亦都唔算話好大嘅。咁咧抽完之後咧，我哋點知道成唔成功咧？咁我哋就會係攞即刻咧，就會有一嘅我哋叫 embryologist。咁其實喺我哋個手術室入邊咧就 stand by 住嘅。咁佢咧就會喺度同我哋就即刻睇。咁咧我哋俾大家睇下呢個係啦。咁呢個咧就係咧我哋好幾經心，因為有啲病人都好難揾到。咁中間咧其實就見到一條係喐得都幾好嘅精子嘅係啦。
係啦，咁側邊咧，你見到有啲其實唔好息肉嘅精子啦，係啦，咁但係中間嗰個係唔錯嘅，咁呢個真係我哋希望做完手術，即係做手術嗰下咧就去揾到呢一樣嘢嘅。咁假如我哋都揾到相當嘅精子的話咧，其實咧我哋就個手術就可以叫順利咁樣樣啦。咁我哋都會將呢啲精子咧就攞去嘗試做一個人工受孕嘅。咁好啦，到最後啦，咁其實我諗都要講解一下啦。咁其實除咗你話咁創新性咗去做一個手術之外啦，咁樣辦法可以改善到精液嘅質素咧。咁其實都有嘅。咁不過呢啲都係大家都係講呢，其實所有嘅病痛都係講呢啲啦。健康生活習慣啊，適量運動啊。咁因為咧，我哋都知道咧，其實咧好多研究都證明到咧，其實你個運動量越大咧，其實對嗰個精液個質素咧係會越好嘅。咁咧，尤其是如果比較肥胖少少嘅人咧，如果你減肥嘅話咧，係絕對有一個明顯嘅幫助嘅。咁因為咧，其實佢減肥咧，佢會令到可以減少因為肥胖而導致嘅睾丸酮下降啦。咁亦都會令到嗰個睾丸嗰個功能咧就好翻少少嘅。咁此外啦，吸煙咧係一個我哋亦都好肯定佢係會令到嗰個精液出現問題嘅嘢嚟嘅。咁所以咧，吸煙咧係需要戒除咗佢嘅。咁最後啦，就講酒精啦。咁其實呢啲因為我諗香港人就冇咁犀利，咁啲鬼佬咧，佢哋可能外國人啊，就真係飲好多酒啊嗰啲。咁佢哋就如果我發覺原來每一日咧飲多過2杯紅白酒的話咧，其實嗰個精液嗰個質素會出現問題嘅。咁不過咧，如果你話每日係少過2杯咧，其實又唔係太大問題嘅。咁所以如果你話我哋個建議都係會盡量減少一個酒精嘅攝取啦，咁盡量就唔好話多過每日2杯。咁其實都盡量都減少啦。咁其實即係如果即係為健康着想都好。咁另外咧，又有啲人咧就可唔可以使益生菌啊？咁其實依家都好多人就講緊呢一樣嘢咧，其實真係好多病痛都係用益生菌咁樣嘅。嗱，市面上咧其實有唔少嘅益生菌嘅產品咧，咁不過咧我睇翻啲研究咧，暫時只有一隻咧係有幫助到，不過喺香港未有見到嘅。咁我見嗰隻係中東有得賣嘅啫。咁佢咧主要嚟講咧，可能係幾個。我哋覺得係幾個原因可以幫助到咧，一就可能增加個男性荷爾蒙分泌啦，咁二咧可能減少嗰個活性氧化物質，咁三咧亦都可以改善到嗰個前列腺嘅環境咧，咁同埋個精子功能嘅。咁所以咧都有啲研究咧就顯示到如果你食咗呢隻咁嘅益生菌咧，同埋冇食嘅人比較咧，發覺嗰個精液質素咧會有改善啦。咁同埋咧又有另一個研究咯，就話咧如果一啲精索靜脈曲張嘅病人，佢有食呢隻藥同埋冇食呢隻藥做手術咧，咁發覺有食即係呢個益生菌嗰啲病人咧，佢會咧嗰個精液嗰個改善嘅個速度會快啲啊，同埋亦都明顯啲嘅。咁所以咧，其實咧都益生菌咧，亦都可能係將來我哋有機會會用得着嘅嘢啦。咁另外啦，就中藥啦。咁其實我諗都大家都即係喺香港啊，咁都會用成日都聽到有唔少人就係中藥去調理嘅。咁呢樣嘢咧都有待研究啦。講真有句咁，因為可能中藥咧佢自己本身佢未有太過多嘅記錄啊，咁變咗咧我哋亦都唔能夠話好確定係咪真係會有一個幫助到。咁但係咧理論上咧，其實咧佢有機會咧可能會令到嗰個男性荷爾蒙有改善啊。咁亦都可能會令到嗰個睾丸嗰個叫做血管嗰個狀態比較健康啲啦，咁減少發炎機會啦，咁同埋可以提供一啲緊要嘅物質啊，包括鋅啊，咁呢啲其實都係會有機會咧，令到嗰個精子製造咧係更加好啲嘅。咁所以咧，其實我會個人覺得就其實雖然我答唔得實呢家係咪真係有幫助，不過試下咧都冇妨嘅。咁到最後啦，就一個叫抗氧化治療啦。咁呢家好多人都話，即係成日乜嘢都係關氧化事啊咁樣。咁咧不過咧，我哋暫時嘅研究啊，發覺啲所有嘅抗氧化治療咧，都未能夠咧顯示到佢係有效嘅。咁所以啦，到最後啦，就總結翻啦。咁其實咧就都係嗰句啦，健康生活習慣咧就非常之緊要嘅。咁而男士也好，女士也好咧，其實都可以有一個不育嘅問題嘅。咁所以咧，其實咧就唔好話覺得即係生唔到小孩一定係女士嘅問題嚟嘅。咁男士其實婚前咧都幾緊要走去檢查精液咁，同埋睇下有可能要做相關嘅檢查啦。咁我都知好多人咧婚前都冇做呢樣嘢嘅，咁包括我自己在內，咁係懶少少嘅。咁但係即係如果真係有一個心係諗住話係生小朋友咧，其實最好咧就婚前做咗佢先係啦。咁另外啦，咁如果譬如真係啦，嗰個精液出現問題或者不育咧有一個問題咧，咁都應該要及早求醫嘅。
咁頭先其實講咗一輪，咁就其中一樣嘢咧，咁我哋真係可以處理到嘅咧，就係一個精索靜脈曲張啦。咁喺不育嘅夫婦裏邊咧，尤其常見嘅，咁亦都係少量咧，我哋真係可以有一啲治療去改善到精液質素嘅問題嘅嘢嚟嘅。咁所以今日我想講嘅就大概咁多啦。咁睇下盧醫生有冇咩問題，或者其他人有冇咩問題？梁醫生，咁我有一個問題嘅，我想問食生蠔有冇用噶？啊，呢個我都研究過，研究話係冇乜太大用處嘅，係啦。咁理論上可能係嗰啲新咧就話可能有啲幫助咁樣樣啦。咁但係就睇翻啲即係呢啲始終都係西方嘢，咁佢哋都真係有人研究過，發覺唔係太大用處嘅，其實生蠔係啦。好啊，好，咁咧我睇就網上面都冇其他問題問啦。咁好啊，咁今日真係好高興，梁醫生你同我哋分享咗咁多關於男士不育嘅問題嘅處理方法。好咁咧多謝劉生，係啦，咁啊，我哋下次 Facebook Live 再見啦，咁多位。好，咁我哋今日就完啦。好啦，嗯，好，好，拜拜拜。拜。